Hello， 大家好啊！又係新一期毛毛嘅大眾占卜啦吓。咁今日咧係關於嘅主題咧就係原生家庭帶咗咩課題俾你嘅係啦。咁啊4個選擇啦，由左邊開始啦，就係藍紋石啦、粉晶啦、黃晶啦，跟住拉長石嘅4個選擇係啦。首先讓自己去返一個平靜嘅狀態啦。如果未揀牌咧，就喺一個平靜嘅狀態之中啦，揀一隻咧你認為最適合嘅牌嘅係啦，快啲嘅靈光一閃嗰一隻牌就係噶啦。好，咁我哋由第一隻牌開始解啦。睇下藍紋石嘅答案啊，藍紋石嘅。好，藍紋石嘅答案咧係 Institution 係啦。咁牌中咧就係一個女神咁嘅狀態嘅人喎吓。咁啊，究竟佢係咪一個女神咧？咁喺呢一個占卜裏面咧，我會將佢解作咧呢個人咧，好大機會咧係你嘅媽媽嚟嘅。係啦，咁但係有啲情況咧，可能唔係媽媽照顧嘅，或者你父兼母職啊，係等於你爸爸亦都得嘅，或者有啲屋企咧特別啲嘅，係由家姐好似媽媽嘅角色嘅嚇，咁啊嗰個就變咗係家姐啦，咁樣係啦。咁基本上大部分人咧嘅解説嚟講咧，呢個咧好大機會係你媽媽嚟嘅，係啦。咁你媽媽咧，其實佢係一個點樣嘅角色嘅人咧就？其實你細個嘅時候咧，可能你會有啲要求啦，同你媽媽講啦咁樣，或者有啲傾偈嘅時候想同媽媽傾偈啊，想同佢傾訴咁。咁但係你媽媽看似咧係一個好冷靜嘅人嚟嘅，係啦。咁究竟佢係咪真係咁冷靜咧？而係咩嘅原因咧？其實你並唔係咁清楚，因為當時你小朋友，表面上佢好冷靜，可能你同佢講譬如。你同學仔喺度學緊鋼琴喎，媽媽其實你都好想去學琴喎，可唔可以俾你去學啊？咁你媽媽可能冇乜反應，唔係好睬你，佢嘅狀態好似好抽離咁樣，又或者同你講咗其他嘢，夠鐘食飯咯，你做咩唔執好啲嘢去食飯啊？咁樣又或者你今日做功課未啊？咁樣講咗其他嘢，咁長此落去咧，其實咧你就會覺得咧同媽媽有啲距離感嘅內心。咁變咗，其實呢一個情況咧，你其實要學啲乜嘢？其實你嘅課題咧就係你一路長大咗之後咧，其實會比較唔夠安全感，同埋唔夠肯定自己吓。因為好多時媽媽都唔係正面咁樣去關注你或者回答你啊咁樣。咁同埋咧，其實你而家成長咗咧，應該就會睇得翻點解你媽媽咁樣嘅吓。有好多唔同可能性啦，可能其實你媽媽當時咧係。個心諗緊嘅，譬如你問佢想學琴，其實佢個心係諗緊啲，但係可能屋企唔夠錢俾你學琴，或者要思考下，喂要計下數吓，咁所以咧佢就迴避咗呢個問題嘅。又或者有時你想同佢傾訴嘅時候咧，佢亦都唔，或者佢嘅程度佢唔識得點去答你又或者佢對於你問嘅其實佢唔係好認識。咁但係佢礙於可能每一個媽媽唔同情況咧，有啲可能礙於面子啊，又或者礙於佢唔知點答你，咁佢就迴避咗啦，咁樣係啦，所以就會有咁嘅情況咯。揀到呢個答案嘅朋友仔你有機會可以 feedback 翻俾我聽，係咪咁樣情況啦？好，咁我睇下第二個答案啦。第二個答案咧就係粉晶嘅答案嘅，非常之咁多朋友仔揀粉晶，唔知點解啊？咁咧就係直覺嚟嘅，真係相信自己直覺啊！好，我哋睇下粉晶嘅答案嘅係啦。咁粉晶嘅答案咧，圖中咧見到呢個咧就係好似一個女神啦，或者天使啦咁樣啊。咁佢係有7種美德嘅，講佢吓。咁我哋首先講翻呢7種美德係咩嚟嘅先吓。本身牌個意思，7種美德咧包括咗咧信心啊、希望啊、慈善啊、堅毅啊、公義啊、忍耐啊、節制呢啲咁嘅美德嘅，係啦，好多美德。咁擺翻喺呢個占卜度咧，我會覺得圖中呢個咧係你自己本人嚟嘅吓，你本人嚟嘅吓。咁你回想翻你細個嘅時候咧，係唔係好似一個小天使咁嘅角色嘅？我覺得你喺屋企係一個小天使嘅角色。小天使嘅角色即係點樣吓？我會覺得就算你屋企有咩問題都好啦吓，我唔相信有屋企係冇問題噶啦。咁如果你屋企有咩問題係父母同你之間嘅問題又好，或者佢哋父母之間嘅問題又好，又或者係其他家庭成員嘅問題都好，其實你總係咧用一種咧好似真善美咁樣嘅態度咧去對呢啲嘢嘅，好大愛咁樣嘅。
就算有時咧係被激嬲咗啦或者佢哋就算罰你啊，或者係真係對你差或者對你係真係不公平嘅對待都好嘅，其實你都係用一種好善嘅角度去睇呢樣嘢嘅，係啊，你好似係嬲唔到佢哋嘅好快就唔嬲啦。或者都係會好愛好依賴佢哋，個愛係好多嘅，係啊，你本身係有一個咁嘅角色嘅咁但係要知道喺現實生活，其實你確實當時只不過個小朋友嘅，所以其實咧都會受咗好多傷嘅，其實咁所以其實你嘅課題就係你一路成長咧，其實呢啲咁嘅情況咧就會造成你咧係唔夠愛自己嘅，其實。所以一定要愛翻多啲自己咯，唔好淨係追求和諧啊，為人哋設想啊，而忘記咗愛自己，留意翻自己感受咯，係啦，多啲留意翻自己感受。好，咁我哋睇下第三個答案啦。第三個答案咧就係黃晶嘅朋友仔嘅，係啦，喺我嗰邊好似少啲朋友仔揀啦，咁但係我相信鏡頭前面嘅一定係有朋友仔會揀黃晶啊。咁黃晶咧。咦，好得意喎，有啲似頭先個畫面，但係咧就唔同咗 version 咁樣嘅，究竟咩事咧？呢個講七宗罪係啦，7個罪下邊講下，咁7個罪係邊7個罪咧？先係講下啦。7個罪咧包括嫉妒啊、憤怒啊、貪婪啊、慾望啊、暴飲暴食啊、懶惰啊呢啲咁嘅7種罪係啦，係。然後我就擺翻喺呢個占卜度講啦，究竟點樣7宗罪咧？咁其實圖中呢一個咧，卡中呢一個咧。我亦都係會演繹為咧係抽到牌嘅朋友仔嘅，係你嚟嘅，你本人嚟㗎。咁你睇到咧，其實佢係好似好艱辛咁樣嘅，好艱辛喺度對抗緊一啲嘢嘅，記唔記得嚇？所以我會覺得咧，你由細個開始咧，其實屋企裏面咧，你係會需要去對抗緊一啲勢力嘅，講緊可能係一啲惡勢力嘅，又或者講緊係你係要因為你要捍衛一啲嘢要保衛捍衛緊一啲嘢，可能只係保衛緊你自己，又或者甚至你要保衛埋其他人嘅，係啦，個情況係咁樣嘅。而好多黑暗面都會呈現咗出嚟嘅，就喺你屋企度可能係不同嘅家庭成員啦，唔知係邊個啦咁樣，有呢啲咁嘅情況，所以真係並不簡單。呢條路並不簡單，你由細個成長到而家咁真係要多啲都係要多啲愛翻自己咁樣。咁而且咧，你嘅情況咧嘅課題係乜嘢咧？要學習咩咧？其實咧咁辛苦咁掙扎嘅情況長大咧，要守護啊，要捍衛啊，又要有時要進擊啊，又要對抗啊咁樣。變咗咧，其實你好重要咧，就係要原諒放下。對於嗰啲惡勢力咧，你要需要原諒放下，並且咧好重要一樣嘢咧，就係要去接受啦，係啦。即係可能就算到而家已經長大咗啦你唔知幾多歲幾多10歲啦可能有啲嘢都仲係未能夠放下嘅，或者未能夠接受。點解你會屋企咁樣？點解會喺個咁嘅環境長大咁啊？點解屋企人係咁嘅黑暗面、咁嘅性格咁樣對你咁樣？咁而俾你嘅課題咧，其實咧宇宙就係你要學習去接受咯去允許咯，去 allow 呢啲嘢嘅發生咯已經發生咗，或者係允許對方係咁樣做咯，係啦。咁即係。說來話長啦，再講落去就比較深入咁樣，係啦，咁講到嚟呢度啦，希望咧就一個訊息同埋一個啟發啦，俾呢個啟發啦，就慢慢再深入去療癒啦，去研究佢啦，好嘛？好，最後一個答案啦，最後一個答案咧就係拉長石嘅朋友仔，拉長石咧表面上好似一隻好開心嘅牌嘅，係啦，見到 celebration 嘅，celebration， 咦，咁係咪呢個家庭就係夠晒開心咧？你嘅原生家庭就夠晒快樂就冇課題咧？其實咧，我又覺得唔係嘅，係啦。咁究竟圖中呢個咁開心嘅仙子咁樣咁靚，好似慶祝緊啲嘢着住條咁靚嘅裙喺邊位咧？我就會覺得呢個咧，其實係你家長嚟嘅。係啦，亦都係好正如好似頭先咁樣啦，好大機會係你媽媽啦咁嗰個照顧者啦如果唔係你媽媽同你爸爸照顧多啲，或者係你爸爸或者大家姐乜嗰啲咁樣啦，或者哥哥有啲人都會嘅係啦，嗰個照顧者啦。
我覺得咧佢成日去咗 celebration，let go and have fun，我覺得係佢成日去咗開心，就個責任感比較低，所以咧其實對你會比較忽略嘅，係啦，即係你喺咁嘅狀況之下長大嘅，好似常常係被忽略啊，亦都被遺忘啊，甚至或者被遺棄啊，即係有啲咁嘅感覺嘅。但係你見到對方咧，又好似好開心，咁當然你會喺對方身上可能學習到見到樂觀啊，或者對方係有時間理你嘅時候咧，亦都係開心嘅。我哋一齊食嘢啦，一齊去邊度玩啊咁樣。咁但係唔理你嘅時間亦都好多咁樣。咁所以咧，你呢個情況咧，其實嗰個課題咧，反而咧你係要原諒自己嘅。你覺得好奇怪，點解原諒自己咁？因為小朋友咧，好大機會咧，你係會覺得錯嘅自己嘅。點解照顧者會咁樣對自己咧？係梗係你唔啱啦，梗係你錯啦。咁所以佢成日都唔理你啊，甚至佢出咗組織家庭啊，或者點樣咁，可能你會怪咗自己嘅。所以你一定要認清唔係你自己嘅錯嚇。咁如果你細細個就覺得係自己嘅錯咧，其實有機會嗰個對自己嗰個認同感會比較低啊，個自信心會比較低係啦。咁所以你一定要認清呢樣嘢，就係其實錯嘅唔係你咁樣，係你要療癒翻、治癒翻呢樣嘢，一定要咁就一定會幫到啲人生啦咁樣。好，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占卜啦，記得幫我按讚啦，可以留言分享啦。咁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